美國總統川普跟俄羅斯總統普廷台灣時間18號晚間將通話商討俄烏停火。就阿豬阿狗都可以用好標準嘅國語去錄廣告嘅旁白啊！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咧想講一樣咧，其實應該係幾大件事嘅嘢啊！嗱，話說咧，可能好多人都知道咧，我嘅錄音工作咧，主要就係喺網上面一個叫做 Fiverr 嘅平台上面進行嘅。咁話說咧，喺大概個幾月前啦嚇，咁我就收到一個 email 咧，就係 Fiverr send 俾我哋嘅啊，就係咧邀請所有我哋呢一啲咧喺上面做嘢嘅人咧，就話咧有一個嘅會議啊，邀請我哋去出席，就話喺入面咧會宣佈一件嘅大事咁樣啊！咁其實咧我係有報名準備去嘅啊，原因就係咩咧？因為我見到咧佢係喺Manhattan 咧一間嘅大酒店嗰度咧舉行嘅一個嘅會議嚟嘅。咁我其實好簡單，就諗住咧橫掂我得閒啦嚇，咁就去睇下，順便咧就係咧呢啲會議咧應該有嘢食嘅嚇，咁咪去食下嘢咁樣咯嚇，聽下佢講咩咁樣咯。咁但係最後咧我唔記得咩原因，可能係唔得閒啦，定係唔記得啦。咁最後就冇去到嘅。咁但係我冇去到咧，但係佢個會就照常開咗啦。咁啊跟住咧，亦都咧之後咧就即係話翻俾我哋聽，究竟喺呢個會入面所謂嗰一個好緊要嘅消息係乜嘢啊？咁究竟係咩事咧？就係咧嗱，都幾複雜㗎嚇，我嘗試簡單咁樣講下啊，就係咧佢哋推出咗一樣叫做 Fiverr Go 嘅嘢啊，個名咧其實都幾渣下㗎，乜乜高乜乜高呢一啲啦，都唔係好新嘅改名嘅方法嚟㗎啦。咁但係呢個所謂嘅 Fiverr Go 係咩咧？其實就係咧佢哋將 AI呢一樣嘢近年咧大家都即係講得好多AI 咁樣噶啦ChatGPT 咁樣啦呢啲嘢啦，就係將 AI 咧加入咗入去佢哋呢一個嘅平台嗰度。嗱，其實我相信咧，好多人聽完之後咧都唔明究竟係乜嘢嚟㗎。咁我其實嗰陣都唔知係咩嚟嘅。咁但係我有上網咧，就睇下一啲人嘅反應啦。應該有啲人就真係研究過啦。就普遍嘅反應咧都係好差嘅。就話加入咗呢一樣嘢之後咧，應該會對我哋呢一啲喺上面做嘢嘅人咧，係造成好大嘅負面嘅影響嘅啊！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我都冇理佢究竟係咩嚟嘅。咁但係之後咧，我終於上到去咧就睇一睇咧，就發現咧，首先佢多咗一個 option 喺我哋嘅個人版面嗰度咧，就係話可以去一個叫做 Fiverr Go 嘅地方啊！咁我撳入去之後咧，就見到咧嗱呢一個版面就有一個咧望落，我就完全唔知係咩嚟嘅嘢啊！咁但係咧，我就嘗試去摸索一下啦。簡單嚟講咧，佢係有兩樣嘢嘅，一個就係你見到 My AI Creation Models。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叫做 My Personal Assistant 嘅嘢咁首先咧就係左邊呢一個 My AI Creation Model 啦嚇。咁而家你見到咧，我已經有一個叫做 Voice Over Active 嘅一個 model 喺度。咁但係當初我一入嚟嘅時候咧就冇嘅咁啊淨係話可以 create 一個 new model 嘅啫咁我嗰陣咧就嘗試撳入去啦。嗱，而家就俾大家睇下我嗰陣係點樣去接觸呢一樣嘢咁我一入到嚟嘅時候咧，佢就問我你想做一個咩嘅 model 咁其實就淨係得 voice over 可以揀嘅啫，因為我喺上面提供嘅服務就淨係得 voice over 啊嘛，咁我就撳 voice over 啦。咁入到嚟之後咧，就見到佢叫我 choose 一啲嘅 voice over 嘅 file， 咁下面咧就係一啲我以前喺 Fiverr 上面做嘅工作嘅錄音，就可以俾我揀嘅例如我哋正在考慮向阿魯米斯丹國家研究實驗室出售設備。嗱，咁呢個就係我以前喺上面做嘅工作嘅一啲嘅錄音啦，咁喺晒度就俾我揀嘅啦。咁佢亦都俾我咧就 upload 一啲新嘅 file 嘅簡單嚟講，其實係做乜嘢咧？就係好似你 train 呢一個嘅 AI 咁樣就係你可以俾一啲你嘅錄音佢去訓練佢咁其實我對於呢一類型嘅東西咧，本身就唔係好在行嘅，因為我唔係真係好熟呢個 AI 嘅。咁但係我就嘗試去做咁樣啦。咁我就求其揀一個我以前嘅錄音啦
咁跟住咧就有一啲簡單嘅選項去描述一下你呢一個 file 嘅語言係咩啦。咁我呢個係廣東話啦，咁啊 Cantonese 啦。跟住咧仲有一啲嘅accent 可以俾你揀嘅，例如即係如果你英文係邊一度嘅英文咁樣啦。咁因為我係廣東話咧，我就發現咧佢冇實際嘅呢一個選項嘅，佢淨係得中文咧，就係 Mandarin 同埋吳語，我唔係好知咩係吳語啊。咁但係總之都唔係廣東話啦。咁所以咧我係揀 none 嘅冇 accent 嘅。咁啊跟住再揀你嘅 tone 係乜嘢啊？係 calm 啊 casual 啊deep 啊 cute 啊咁樣啦我都唔係好記得我呢個係咩啦。咁求其啦 dramatic 啦。咁跟住咧就可以 train 你呢一個 model 噶啦。咁跟住佢就會運作，應該就係分析你嘅聲線係點樣啊，學習咗你嗰個嘅語氣啊咁啦嚇，即係咧呢一個嘅 AlphaGo 嘅 AI 咧已經學識咗我嘅講嘢嘅方法，同埋學習咗我嘅聲音啦。咁搞完之後會點樣咧？嗱，佢 OK 咗啦啊！跟住咧原來就係咧呢個所謂嘅 AlphaGo 咧好恐怖啊！就係以後咧。如果有人揾我錄音，我係唔需要真係錄。嗰個客人將佢嘅稿打入去之後咧，頭先 train 好咗嗰一個嘅 AI 就會幫我錄音，交俾呢個嘅客人，跟住佢就會俾錢，跟住就完成咗呢個 transaction 啊！即係我係乜都唔使做。就已經係幫人錄咗音啊！嗱，嘗試一下啊，即係佢呢一個咧已經算係 train 好咗啦啊！咁跟住咧，我就可以喺呢一度啊，當我係一個客人啦啊，咁我就俾一份稿佢啦啊！咁我上網求其揾咗一段新聞啊 ，copy and paste 咁樣擺喺度啦啊！咁跟住咧嗱，我俾佢，咁跟住咧佢就喺度 generate 緊我呢一個嘅 voice over 啦。咁跟住好快咧，大概20秒左右咧，佢已經 generate 咗咧一個 result 啊！我 play 俾大家聽下。美國總統川普跟俄羅斯總統普廷台灣時間18號晚間將通話商討俄烏停火。嗱，大概就係咁樣啦。你聽得出咧係我把聲嚟嘅，我嘅聲底嚟嘅啊。當然係有少少奇怪啦。因為我頭先 train 嘅時候咧，我好似係將佢 set 咗做呢一個嘅 dramatic 噶嘛。咁所以咧，佢講咧嗰個嘅語氣啦嚇。川普事先透露將跟俄方談，都好鬼誇嘅啊。咁同埋嚇，好明顯有一樣嘢就係佢係講緊國語嘅。我摸索咗一輪之後咧，就發現佢好似暫時仲未做到廣東話。即係無論我一開始餵俾佢食嘅係廣東話又好，或者我之後要求佢講廣東話都好咧，最後出嚟嘅咧都係國語嘅。咁但係咧，至少佢係真係可以用我嘅人聲，然後就去 generate 一個嘅 voice over 出嚟。嗱，之後咧，其實我就真係認真咁去做。你見到咧，頭先一開始咧，嗱呢個中間呢個就係我頭先 create 嘅嗰個model 啦。咁啊，我而家首先 delete 咗佢先啦啊。左邊呢一個咧，就係我之後認真咁樣去做嘅。你見到已經 active 嘅意思係咩咧？即係我而家係真係做緊生意噶啦啊！嗱，我撳入去俾你睇睇啊。我一開始咧就餵咗一個國語嘅 file 俾佢啊，係咁樣嘅。大家好，我是 A Plus 博士，來自 CMA Plus 的 PMC 重視轉化中心。呢一個咧係我之前咧真係有人揾我做嘅工作嚟嘅，竟然有人揾我錄國語啊嚇！雖然我覺得自己係講得唔正嘅，咁但係佢收貨就算數啦嚇。咁但係我用呢個 file 去 train 呢一個 AI，train 完之後咧，我就叫佢用呢一個 model 去試下講呢一段嘢。咁跟住呢一個咧就係 AI 去講嘅説話啊。首先，在產品研發過程中，您需要一個清晰的概念來進行產品設計。我可以協助您製作產品技術圖或 3D 生成動畫。嗱，佢就用咗我把聲，跟住咧就用呢一個我覺得都好標準嘅國語咧，就去講呢一份嘅稿啊。咁即係話乜嘢咧？其實好恐怖，就係求其一個人去揼佢嘅聲去做一個 model 去 train 呢一個 AI 之後咧，就阿豬阿狗都可以用好標準嘅國語去錄廣告嘅旁白啊！
咁跟住你見到咧喺呢一個版面上面咧有一個 Explorer 嘅 tab 啊，撳入去之後咧，你見到咧嗱下邊呢一啲咧，全部就係好似我呢一啲喺 Fiverr 上面工作嘅人所製造嘅 AI 嘅 model 啊嚇。嗱，我求其 play 一啲俾大家聽啊，應該就係講英文嘅啦，我相信啊，例如呢一個咁樣。Last season, one duel changed everything. 嗱，呢一個就係呢個人去 train 完呢個 AI 出嚟之後嘅一個 sample。咁如果我想揾佢配音嘅話咧，咁我撳入去啦。咁跟住咧，我喺度打我想佢講嘅嘢打一段英文咁樣啦。跟住 generate 嘅話咧，佢就會用頭先嗰把聲去錄一個旁白俾我。我覺得滿意嘅話，我俾錢我就可以收貨噶啦。就係一件咁樣嘅事啊！嗱，同埋咧頭先你見到啦其實暫時咧除咗錄音嘅工作之外咧，呢個 Fiverr Go 嘅 AI 功能咧就仲有繪圖嘅。暫時係得呢兩樣嘅啫，就係錄音同埋繪圖。嗱，繪圖就係點樣咧？我撳入去大概俾大家睇下。基本上咧就係你見到佢呢一個圖就係佢一個 sample 啦。如果你中意呢一種嘅 style 嘅話咁你撳入去之後咧，你就同佢講你想要一張咩嘅圖你可以求其打噶。例如你話我想要一個男仔喺海邊睇緊書就一張咁樣嘅圖。你話俾佢聽之後咧，佢就會用頭先嗰個嘅風格畫一張圖俾你。你覺得滿意嘅話，你俾錢你就可以攞咗嗰張圖噶啦。所以如果係咁樣運作嘅話咧，我理解咧，一個其實完全唔識畫畫嘅人都可以求其畫一啲嘢，跟住擺上去 train 呢一個嘅 AI。因為其實個 AI 咧，只不過係去模仿或者學習咗你呢一個畫畫嘅技巧或者嗰種嘅 style。就算你本身就畫得好差都好，佢都係攞咗嗰一個嘅方法，或者係攞咗你嗰個嘅風格啊嘛。咁跟住有人喺上邊要求你去畫畫俾一啲提示你，咁個 AI 就可以用你之前嗰一個嘅風格去畫一張圖俾佢噶啦。即係其實你係唔需要真係識畫畫，你都可以喺網上面去賣你嘅畫作啊。相同嘅道理咧，其實我覺得我用呢個方法咧，我而家可以喺網上面咧去幫人配英文嘅旁白啊。因為佢其實只不過係攞我嘅聲底啫嘛，我唔使真係講得好嘅，甚至我錄德文、錄法文、錄俄羅斯文、錄咩文都得啊。所以咧其實係好恐怖或者係好奇怪嘅一件事嚟噶。咁跟住咧，其實頭先一開始我話咧，喺呢一個 Fiverr Go 嘅版面，除咗就係 create 呢一個嘅一啲 AI 嘅 model 之外咧，仲有一個叫做 My Personal Assistant 嘅嘢嚟嘅。其實就係咩咧？就係每一個人咧，而家都多咗一個 AI 嘅助理簡單嚟講咧，就係當有客人去要聯絡我嘅時候咧，咁我唔係24小時都喺個電腦前面可以即刻答到佢噶嘛。咁而家有人問我嘢咧，呢一個 AI 嘅 assistant 咧就會幫我同佢溝通嗱，我可以有一啲嘅選擇嘅，就係呢一個 AI assistant 幾時會幫我係 anytime always定係當我 offline 嘅時候或者係一個我自己設定嘅一個嘅 schedule 咁跟住亦都可以設定咧，就係幾時呢一個助理 AI 嘅助理咧會將呢一個聯絡嘅工作咧俾翻我即係等我自己答翻我可以設定就係咧，當個客人要減價嘅時候，要問 discount 嘅時候咁就呢個 AI 就唔會幫我答，就俾翻我去決定又或者咧呢個工作咧係嗰個嘅budget 咧係幾多錢以上嘅即係例如我設定係1000蚊以上大 project 嚟嘅，你就唔好幫我答啦，等我自己答翻即係有一啲咁樣嘅 setting 咧可以佢設定嘅咁而跟住就發生咗一件事，就係咩咧？就係有一日我發現咧，我收到一個 email 就話咧我賺咗20蚊，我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嘅。就係呢一度你見到咧有一個20蚊嘅工作，就係5日前左右發生嘅就真係有人
去幫襯我呢一個 AI 嘅服務，咁而呢個 AI 嘅機械人已經幫我完成咗呢一個嘅工作，成個過程咧我係冇參與喺入面，我根本唔知發生咩事，我已經收咗錢啦。嗱，俾大家睇一睇啊，我撳入去，我之後咧都係自己入嚟睇翻嘅啫啊，就係一個30秒嘅廣告嚟嘅，咁跟住咧呢一個咧啊就係嗰個 AI 機械人幫我完成咗嘅錄音啦，我 play 嚟聽下啊。Hello, and thank you for calling the Front Stage Agency. Please select from the following options. For booking inquiries, press 1. For digital management, press 2. 係一個英文嘅工作啊！喂，我做咗一個英文嘅工作啊。雖然其實我係完全冇做過嘢嘅，咁但係咧，我已經幫人錄咗一個英文嘅旁白啊！哇，嗱，你話係我點樣去理解呢一件事咧？你可以就覺得哇正啦啊！我而家瞓緊覺都可以賺錢啦，係，而且我真係賺咗20蚊。咁但係調轉嚟諗咧，其實係好恐怖嘅一件事嚟嘅。唔怪得咁多人話咧，呢一個係我哋喺網上面做 freelance 嘅人嘅一個末日啊！因為我好彩就有人揾我，咁但係而家就即係我嘅技能咧，我錄音配音嘅呢一個嘅 skill 咧，已經係完全唔值錢啊！因為其實係任何人都可以喺網上面幫人配任何音，你見到我已經幫人配咗一個英文音啦，咁啊，我亦都可以幫人配法文啊、德文啊、日文、俄羅斯文，咩文都可以配啦啊！咁我仲有咩價值咧？嗱，其實講真啊，唔知係咪有關係啦？自從呢一個嘅 Fiverr Go 嘅服務推出咗之後咧，唔計呢一個 AI 嘅工作咧，係完全冇人揾我錄音啦。雖然啊，以往咧間中都會有一啲咁樣啊，成個月都冇人揾我嘅時間嘅，我都講過啦，喺 Fiverr 上面咧係即係 up and down 咁樣啊，有陣時好多，有陣時就完全冇咁樣，咁所以咧都未必係一件好特別嘅事嚟嘅。咁但係就係總之 Fiverr Go 出現咗之後咧，就冇人揾我啦。咁大概係1零2個月嘅時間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唔知點樣去理解呢一件事啊，咁但係咧就即係同大家咧就分享下，而家 AI 呢一樣嘢咧已經係發展到係咁樣嘅一個嘅程度啊，我亦都冇辦法控制噶啦，之後有人揾我又好，冇人揾我又好啦，基本上我都係肉隨砧板上噶啦。今次咧就簡單同大家講下，即係最近我發現嘅呢一件事情啊。如果大家咧都係做呢一啲嘅 freelance 啦無論係畫畫又好啦，做設計又好啦，錄音又好啦，其實都唔係 freelance 啊，即係其實你做咩都好咧，呢個 AI 咧原來都真係咧逼到埋身啊！即係之前聽咧我都覺得咧，喂好老土啊，好誇張啊，咩 AI 取代我哋人類嗰啲啊！而家雖然都未去到咁誇張，喂咁但係呢啲工作咧真係慢慢開始咧就即係唔好話取代，都開始即係 AI 接手噶啦啊！雖然我覺得咧都冇咁簡單就話完全取代嘅，因為我聽到咧 AI 錄出嚟嗰啲音咧都仲係咧好鬼即係機械感覺噶假假地咁樣，冇乜人氣啊，而且咧。國語咧，嗱，我覺得即係慢慢越嚟越發展落去嘅話咧，應該真係取代到噶啦。但係廣東話咧，暫時我就仲未覺得佢可以即係完全由呢個 AI 可以錄到好自然嘅廣東話。所以咧，喂，廣東話真係有佢自己自成一國嘅價值喺度噶雖然咧 Fiverr 講到好似對我哋嚟講咧係一個福音咁樣即係你哋瞓緊覺都可以賺錢啊。咁但係你諗深一層咧真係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危機嚟咁所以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咧都真係要諗一諗佢雖然我覺得你諗又可以諗到啲咩咧，你諗嚟都冇辦法解決㗎咁唯有咧就係見步行步